又係飛嚟嘅喎，係咪啊？飛嚟嘅，北方應該全部都係飛嚟嘅。我出到呢個咧就係泡特泉啦。仲有嗱，呢度咧就係濟南最熱鬧嘅地方啦，我哋睇下有咩買先。最痛咧就係行下落大雨啊！呢度咧就係濟南嘅大明湖啦。我哋打濟南嘅巴士啊！我哋準備返香港啦！嗱，今個旅程咧就完結啦。我哋去咗好多地方喎，例如有北京啦，有呼和浩特、烏蘭薩布啦，仲有濟南喎。我咧就睇咗好多嘢啊，例如有啲係歷史啦，有啲係即係嗰啲自然嘅嘢啦。我咧最開心咧就係去騎馬啦。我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